大家好，我係蒙查查，歡迎各位嚟蒙查查 Chronicles。蒙查查周圍行，廣東話真係差，聽到你8隻耳。呢集呢，我喺雪梨。我行下雪梨嘅中心，我最鍾意嗰啲地方。你都知道我係孤寒鬼，一定呢啲地方係免費啦。而家我哋行去 Darling Harbour， 你睇到個紅色 Darling 字嘛？個 Darling 字下低呢係舊擺嗰個 Monorail Station， 2013年拆咗啦。以前呢，雪梨一個 Monorail 嘅，個中心兜嚟兜去嘅。坐個 monorail 唔平㗎，but if 你鍾意八卦呢，啱你啦，因為呢，你行過嗰啲apartment buildings好近好近嘅，可以裝入人哋間屋樹嘅。而家行緊條橋去 Darling Harbour， 呢個係 Sea Life Aquarium。呢個尖尖個 building 呢係新起嘅，叫做 Balangaroo。呢度呢係 King Street Wharf， 係餐廳嚟嘅。左手邊呢係 National Maritime Museum。好多食肆喺嗰度。係咯，嗰邊呢係飲酒食嘢個。呢個係 W Hotel 啦。咁要轉呢邊呢。呢度呢以前呢係餐廳同埋shopping centre 商場，而家 demolish 咗佢，拆晒，再起幾層樓高樓大廈。apartments 嗬。OK， 呢度擰翻嚟睇下，呢度係個 CBD， 呢條橋我哋正話行過，呢度呢叫做 Cockle Wharf， 對面呢 Cockle Wharf 呢 Cockle Bay Wharf 係 restaurant 餐廳嚟嘅。呢啲有錢人嗰啲船啦。OK， 我哋行去 Chinatown 啦。呢度 Convention Centre 咯，呢度咯，開會個地方新起嘅。以前呢唔起呢座嘅，demolish 咗起翻新個 convention centre。咁呢度呢，直去呢係 Chinatown。呢度係 Chinese Garden of Friendship， 入邊好靚嘅。我10幾年前入過去啊，嗰時呢入場呢係4蚊咋，而家係12蚊一個大人，咁貴唔入去啦，喺出邊裝下啦。裝完呢，我哋繼續行去 Chinatown。我哋到咗唐人街啦，行過垃圾桶先，我哋睇下唐人街。OK， 我哋喺邊度啊？唐人街食呢個。唐人街呢係專賣嘢食㗎。係咯，不過而家就係冇咁旺咗啦。冇咁旺咯，靜咗好多。幾十年前嗰時好旺㗎，我嚟過好多次啦。今日係星期日禮拜啊。禮拜日。
咦，冇咩人喎。以前就逼到好緊要，而家冇生意咯。呢間咧嗰啲人排隊咩咧？一個好出名嘅，呢個叫 Empress Garden 咧，睇佢排隊去買乜嘢？呢啲嘢咯，入邊有 custard 嘅。睇到個價錢嗎？70 cents 一個，你買4個咧係，哦唔係，買6個4蚊，9個係5蚊啊！我哋排隊 OK？ Hi, one box 5 for 9. 呢度咧係 Paddy's Market 咧，入邊有一個 market 點講啊？市場好似墨爾本個 Victoria Market咁樣，又有菜賣，有肉賣咁樣咯。啊，咁樓上咧有一個唐人個呢個超級咩啊 supermarket 啊， ？supermarket 啊，超級市場係咪啊？係啦。似唔似70代、80代新加坡咁樣啊？70年代，呢度咧係叫 Thai Key 咯，呢個係超級市場，呢個唐人雜貨鋪咧好多年啦，1900幾年我哋過嚟睇過啦，佢而家就仲喺度，算好叻啊佢。而家喺泰 Key 入邊，咩都有得賣嘅，有雪藏嘢啦，有新鮮嗰啲肉啊。呢邊呢係啲餅、麵包，向穿去嗰度呢係啲菜、生果。我睇下土鯪魚點賣啊！1罐5蚊啊，墨爾本2罐6蚊咋。而家講開同墨爾本比較呢，要講下個 public transport 啊。雪梨呢，而家啲有 trams 啊，叮叮嗰啲 tram 咧，叮叮車呢。雪梨呢嗰啲呢行好慢嘅，唔似墨爾本嗰啲行咁快。墨爾本呢入咗車先 tap card，呢度呢出邊 tap card 㗎。呢個係雪梨嘅新開個 metro 火車，墨爾本冇呢種火車。呢種火車呢行好快，冇 driver 嘅，自己行嘅，似唔似新加坡 MRT 啊？Please stand clear. Doors closing. 睇下個 metro station 幾靚幾 modern， 同 Melbourne 差得遠啦，似似地好似 Star Wars 咁樣啊！睇嗰啲 iLaw 撥板幾啱。第3個地方係 Queen Victoria Building。呢間 Queen Victoria Building 係1898年開嘅，係一個商場嚟嘅。嗰啲鋪頭呢係嗰啲高級嗰啲鋪頭，賣貴嘢嘅。就算我哋買唔起嗰啲嘢，我哋都可以入去睇下 ，OK 嗎？而家我哋上樓上睇下，睇個地下，嗰啲
石磚唔同嘅。好似新加坡牛車水係咪咁樣舊牌咁樣係咪啊？嗰啲磚咁樣咪睇落，嗰啲咁樣。呢度睇個 stained glass window。OK， 我哋行埋啲睇下，zoom 下去 ，OK，zoom 下，好似 church 咁樣喎，唔係 church 嚟㗎，呢個係 shopping arcade 嚟㗎，OK， 呢度咧係電梯冇咁靚啦，我影嚟嗰邊咧係樓梯靚啲，呢個 gigantic Christmas tree 喺度啊，哇個 Christmas tree 幾高，高到要 cut 一個窿出嚟俾佢喎。係啦，已經係有一個窿㗎啦。呢度咧係個樓梯 ，OK， 睇下個樓梯，哇！呢個樓梯咧跌死個人啦。About 10-15 years ago， 一個細路哥咧係咁瀡落嚟喎，咁瀡落嚟跌咗落嚟，跌死佢啦。OK， 你睇下嗰啲 shops 啱唔啱你？我估唔係幾啱啦。OK， 係有隻 clock 喺度。呢度咧係咩？係賣 jewelry、賣帽、賣衫。所以啲 shops 唔係啱我哋個，唔係 op shop 喎，唔係 LD 喎，唔係。Coles 唔係 Woolworths 唔係啱我哋講哇！呢個梯真係好研究呢個。呢啲人咧，呢啲係咪 shopping 嘅？呢啲係翻工嗰啲人嘅。呢度樓下呢度咧係一個 train station 啊，貨車站。呢啲人咧孭住 backpack 翻工㗎，唔喺度買嘢㗎。coffee shop。有生意嘅人飲 coffee 先。train station centre，train station 咧個車站咧，所以啲人上落翻工。哇！驚唔驚啊？第4個地方咧係 Art Gallery of New South Wales。入咗去咧好清靜 ，except 嗰啲地板鬆鬆地，咁你行落去嘰嘰一聲。可以行嚟行去，認起自己喺歐洲咁樣。呢度好多畫睇嘅，有細幅畫啦、中挺啲畫啦、大幅畫啦，你可以慢慢睇研究。你唔中意睇啲畫咧，冇相干嘅，啲可以行嚟行去睇下人啊，嘆下冷氣啊，坐喺度唞一陣。呢幅畫咧係我個表妹 Susan 個 favourite 畫嚟嘅 ，Queen of Sheba。呢個似好似影相咁樣喎，好真嗬，好似影相咁樣，係影相嘅畫畫嚟㗎。呢個咧係1891畫㗎，好似今日影相咁樣喎，似唔似？呢個 art gallery 啲有 modern art 㗎，呢啲畫咧我唔係幾識欣賞，好似我喺 kindergarten 畫嗰啲咁樣。隔離咧係新起個 extension 嚟嘅，出邊似似地好似去游泳池咁樣，入邊咧好似 convention centre 或者酒店個 lobby 咁樣，
似唔似啊？出邊睇到海嘅，呢個係個海軍個 station 嚟嘅。呢辣嘢呢係 Woolloomooloo Wharf， 而家變咗 apartments 啦。今日好大風啊！轉返嚟睇下個 art gallery 個出邊。第5個地方係 Circular Quay， 而家我哋喺海頭睇過去 North Shore 嗰邊。嗰一大塊面嗰度呢係 Luna Park， 係 amusement park 嚟嘅，1935年開嘅。呢度你知道係邊度喎？呢個係個雪梨個海港大橋嘅下邊。呢度有新船嚟啦！呢個叫咩啊？呢個叫 Crown Princess 啊！呢左邊嗰度呢係 Museum of Contemporary Art。哇！啲人幾緊張，上船啦！Circular Quay 個碼頭呢，好似個 U shape 咁樣嘅。而家我哋喺個 U 個左手邊嗰度，而家行返去中間。咁中間行去嗰個右手邊嗰邊，右手邊呢係嗰個歌劇院。呢度歌劇院呢，我哋行埋去睇清楚啲。睇咗個歌劇院呢，我哋行返個碼頭個中間嗰度。今日咁熱，最好揾啲雪糕食下啦。睇嚟睇去，價錢好貴哦。返嚟呢度食啦，唔覺錢，食到嗒嗒聲，幾好食。雪梨中心，我最鍾意嘅地方行咗啦，多謝你陪我行，第次再見。